歡迎大家今天晚上咧參加我哋福音戒毒中心舉辦嘅一個網上嘅講座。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聽得到我講嘢嘅，咁但係鑑於大家嘅鏡頭同埋咪咧都係閂咗嘅，咁我就想咧大家如果你係聽到我講嘢、睇得到個畫面嘅時候咧，你就請你喺你嗰個嘅留言室嗰度俾一少少回應我，得唔得咧？即係答yes 咁樣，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咁你答 yes，咁我睇翻個留言室咧，咁咧我就會知道大家咧係睇得到噶啦。我見到有人舉咗手啦，好醒目，好聰明啊！好，咁我相信咧就係啦，大家咧就今天晚上咧都好叻啊嚇，即係能夠咧準時啦，同埋咧係識得用呢一個嘅Microsoft 嘅 Teams 嚟參加呢一個嘅會議。咁我哋講少少今天晚上嘅一啲嘅內容啦嚇，同埋一啲簡介啦。咁我哋咧福音戒毒中心咧，其實係成立於1996年。咁呢28年以嚟咧，我哋都係本着耶穌基督對世人嘅愛，我哋就憑住呢份嘅愛心咧，去幫助好多嚟到英國，跟住咧就不幸咧陷入咗賭博艱難問題嘅人無論係當事人啊，或者佢哋嘅家人。咁就今天晚上咧，我哋呢一個嘅講座咧，個出發點都係相同嘅，都係咧為咗去傳遞、傳揚住咧呢一個咧係基督對人嘅愛同埋嗰份嘅關心。咁我哋叫做助人自助嘅系列，意思即係話咧，今晚嚟參加聽我哋講座嘅朋友或者弟兄姊妹咧，可能其實唔係你本人有呢一個嘅需要去認識英國嘅福利嘅，只不過咧我哋都可以去裝備自己，以至我哋咧能夠去幫助嗰啲有需要嘅人。咁正如我哋嘅宣傳裏面嗰度講啦，即係我近期咧都聽咗好多喺英國生活咗好耐嘅老華僑，佢哋都話咧，近呢幾年咧，發覺英國嗰個嘅生活指數物價各方面咧，好似加得好厲害，以前咁耐都未試過加得咁緊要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嘅宣傳嗰度都話啦，衣食住行樣樣加收支失衡點樣算好咧？咁千祈唔好去賭博賭博咧唔係一個出路嚟嘅。我哋咧要尋求一個咧正確嘅方法去支援。咁我哋今晚呢個講座嘅內容咧，其實都係以一個嘅普遍嘅概況去回答嘅。我哋邀請到好榮幸邀請到呢個市民諮詢處 Citizen Advice 嘅一位嘅諮詢員Karen Kwan 嚟做我哋今晚嘅講者啦。我哋咧歡迎佢先。咁咧另外咧，除咗Karen Kwan 之外咧，其實我哋今天晚上咧喺福音戒毒中心呢度咧，我哋都另外有2位義工咧，佢嚟幫手主持同埋咧做呢一個嘅技術支援嘅。咁就有阿 Neil 同埋 Casey 咧，都係我哋嘅義工。咁我哋咧都歡迎佢哋先啦。咁佢哋咧就唔開鏡頭噶啦嚇。咁就所以咧嗰個講座嘅內容咧，我哋就唔會去回答一啲個別好仔細嘅情況同埋嘅嗰啲嘅問題嘅。咁我哋咧都係會普遍咁樣去講啦。咁同埋今晚呢個講座咧，我哋將會去錄影咗。錄影咗之後咧，我哋會稍後放上去我哋中心嘅網站。咁咧就供大家去翻睇。今晚嘅講員咧就會同我哋大家咧做一個簡單嘅統計問題，問大家一個好簡單嘅統計問題。咁到時大家咧都請留意翻你睇嗰個嘅留言室嗰度。咁咧你就會見到2個問題咧去出現啦。咁你就逐條答。咁答咗之後咧，咁就我哋嘅今晚嘅講者，我哋嘅嘉賓咧，佢就會去將嗰個統計嘅結果咧去同大家分享翻嘅嚇。我諗個時間咧可以交俾Karen 啦。OK， 好，大家好，我係 Karen 啊。咁咧同樣咧，我都想test 下係咪大家都聽到我把聲啦。咁要聽到咧，可以俾隻手板我。OK， 好，見到見到啦，多謝大家。咁就係啦，我叫 Karen 啦。咁我喺 Citizens Advice 咁吳長老就
譯咗做市民諮詢處啦，即係雖然我都唔係好肯定係咪中文係咪咁叫，但係都幾好聽啊。咁就係Citizens Advice 嘅我就喺 Watford 嗰間度做嘅。咁一陣間我都會介紹多少少關於 Citizens Advice 嘅即係嘅服務啦，同埋嘅嗰個嘅 background 背景少少嘅嘢。咁頭先吳長老都分享咗啦，即係今日嗰個嘅目的啦，係啲乜嘢嘢啦？咁就係希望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可以知道咧有啲乜嘢嘅幫助係可以，即係佢哋可以咧係去申請嘅。咁就咁我哋一陣間講嘅咧，其實主要係嗰個英國嘅福利金啦，因為福利咧真係其實包括嘅嘢係好多嘅。我哋有收到一啲嘅會前嗰啲嘅問題啊。咁我睇過咧啲問題嘅內容咧。大部分我哋今晚嘅內容都會 cover 到嘅，只有即係少量可能 cover 唔到啦。咁如果 cover 唔到嗰啲咧，我都鼓勵咧大家咧可以去尋求Citizens Advice 嘅幫忙嘅。咁一陣間我都會講下啦，即係 Citizens Advice 可以幫到大家嘅範圍係啲乜嘢嘢嘅。另外咧就係今晚都有個 chat 啦，可以嗰個 chat room 大家可以用嘅。咁不過咧就再講多少少就係即係如果你打喺上面嘅問題咧，我哋即係盡量去睇下可以答到幾多啦。咁希望係喺個講座裡面嘅內容咧已經 cover 到啦。咁希望大家就唔好太過點講太過 specific 講你嘅個人嘅好仔細嘅嗰啲嘅情況咁就係應該就唔可以咁樣去答嘅。咁好 general 大概嘅答案係可以提供到嘅。咁我哋睇希望嗰個嘅分享嘅內容已經係可以答到你哋大部分嘅問題。好，咁就呢個時候咧就。我諗都可以做一做嗰個 post 先啦。我哋而家都有即係30位左右嘅參加者，咁就麻煩阿 New 咧係啦，彈個 post 出嚟，咁大家見到啦。第一條問題其實有2條問題嘅啫，好少2條問題。咁大家就好快答一答，不記名嘅，所以就唔使驚咧，即係你嘅資料外泄。嚟參加講座嘅朋友大概喺英國住咗幾多年啦？咁我見到咧都幾多係話住咗5年㗎，亦都有啲係介乎2至3年啦，有啲係介乎4至5年。咁至於關於有冇聽過 Citizens Advice 咧，我都幾開心喎。OK， 你答完第一條咧，你要撳下面有個箭嘴，就撳過去第2頁嗰度，你就會見到第2條問題啦。係啦，我都幾開心，就係似乎個個都有即係回答問題嘅，個個都有聽過 Citizens Advice 咁。亦都即係睇先，有少量有瀏覽過網站嘅，幾好啊。咁就 OK， 我係第1頁先。好。咁就Citizens Advice 咧，以前咧就叫做 CAB 嘅，好多人咧就叫我哋做 CAB 嘅，咁因為叫做 Citizens Advice Bureau 嘅，咁後尾我哋咧即係整走咗個 Bureau 嘅字啦，因為唔想大家覺得咧我哋係政府機關，咁我哋唔係政府機關嚟嘅，我哋係一間慈善嘅機構，係一間咧全英國性嘅慈善機構啦。咁其實除咗英格蘭之外咧，威爾斯同埋蘇格蘭都有嘅。去到好隔涉嘅地方咧，我試過一次去過蘇格蘭嘅北邊嘅一個小島咧，都有見到咧有 Citizens Advice 嘅 office 喺度嘅。咁就所以係有即係有好幾百間嘅 office 啦。另外亦都有啲係outreach 嘅點咁樣樣。呢一個 slide 咧，因為係Citizens Advice 機構提供嘅，所以咧就會係英文嘅。但係大家唔使擔心，一陣間講福利嘅時候咧，就會係即係中文嘅。咁我哋係即係個起源啦，就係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去回應嗰個戰時嘅需要啦。因為有好多人咧係冇地方住冇嘢食或者欠債咁嗰陣時，主要就係呢3方面去幫助啦。咁而家咧，我哋幫助嘅範圍咧已經係闊咗更加多咧，陣間都會講下嘅。咁我哋主要咧你會見到咧，我哋係volunteers 義工嘅人數咧係仲多過咧受薪員工嘅人數嘅，因為真係一開始嘅時候咧都係
義工嚟到係去發起嘅呢一個嘅即係慈善機構。咁去到就算今時今日咧，大部分嘅即係幫手嘅人咧都係義工嘅。咁係多過咧受薪嘅同工嘅。咁當然啦，義工可以即係未必可以係每一日都嚟啦。咁一陣間我都會講一講即係做義工呢方面嘅。呢度就集中去講英格蘭同埋威爾斯，我哋有成即係16個點啦，有啲係 office，有啲係 outreach 嘅點啦。咁喺2022-23年啦，我哋都幫咗超過200萬嘅人去解決佢哋嘅問題嘅。咁我想特別咧，大家去知道嘅咧，就係我哋係一間即係獨立嘅機構啦。因為我哋係並非政府嘅機關，咁所以我哋咧就唔會咧係即係受限於咧，即係政府想我哋點或者唔想我哋點樣做咁。同埋我哋咧係會即係保密嘅，即係如果求助者去向我哋提供嘅資訊咧，我哋都係會保密嘅，亦都係免費嘅。我哋提供嘅服務。咁所有人啊嚇，雖然佢即係個名就叫 citizens，但係你未成為citizens 咧，其實我哋都會幫嘅。甚至乎咧，你就即係嗰個嘅求助者佢嘅background，如果係我哋叫 II 啦，illegal immigrants 咧，我哋都會幫嘅。我哋唔會限於咧，即係你係攞乜嘢簽證我先幫啊？你係咪真係即係citizen 先幫啊？冇限嘅。咁我亦都會做research 同 campaign，即係去嘗試去為市民去發聲啦。咁發現一啲嘅政府嘅政策係會對市民係造成一啲嘅唔好嘅影響啦。我哋都會去為市民去發聲嘅。呢度就講我哋可以提供嘅 advice 嘅範圍係已經好闊㗎啦，去到今時今日。咁除咗係債務啦、福利啦、房屋啦，咁仲有咧就係嗰個嘅僱員嘅福利啦、歧視啦，點樣去處理歧視啦嚇？你喺咩情況底下，即係你點樣去爭取翻你嘅權益啦？咁同埋嗰啲簽證啦嚇，即係簽證咧，我哋都係唔係話幫你去搞簽證，係俾嗰個 advice 你。當然啦，即係喺某一啲情況底下咧，可能我哋做即係會幫你哋去填表嘅。咁其實我哋主要嗰個嘅方針咧，就係我哋叫 empower 嗰啲求助者，即係幫嗰啲求助者能夠按住佢能力範圍做到嘅，佢嚟到去完成去做一啲嘅決定啦，同埋係去解決佢嘅問題。咁若然嗰個求助者真係因着各種嘅原因，佢係做唔到一啲嘅譬如填表呢啲嘅情況，或者係打唔到電話嘅，如果佢係即係英文係唔得嘅話，咁我哋亦都會可以即係去幫埋佢哋嘅。即係我哋可以提供嗰個嘅服務有幾深咧，其實係好視乎嗰個求助者嘅能力嘅。有啲乜嘢情況咧？呢個係舉例嚇，舉例有咩情況嘅底下你可以嚟求助咧？譬如咧，即係如果你收到收數公司有啲嘅信話俾你聽你再唔還債，咁咧就會嚟你屋企收咗你屋企啲嘢或者撻咗你架車咁呢啲情況咧就都幾危急下㗎啦嚇，咁就真係即係要事不宜遲。去揾 Citizen Advice 求助，咁我哋咧即係都會睇下可以點樣去幫你嘅。第二種情況咧就同 housing 有關啦如果你收到業主發出俾你嘅嗰個嘅即係要搬走啦，你要搬走啦唔可以再留低啦，我哋叫 eviction notice 啦。咁呢啲情況我哋都會係去俾 advice 你嘅。第三種情況咧就係若然你係有一啲嘅長期病患影響咗你工作嘅能力，影響咗你自理能力各樣咧，咁咧有啲乜嘢嘅福利可以幫你申請到咧？咁呢個我哋都可以去幫助你嘅。第四種情況就係即係一啲嘅變遷啦，家庭狀況嘅一啲嘅變化，譬如咧係同你嘅配偶分開，咁咧要處理好多嘢嘅，咁我哋都可以俾 advice 嘅。當然亦唔限於呢度所講嘅4個例子啦。只係俾大家有個嘅概念。
我哋俾嘅 advice 咧係大家可以好放心嘅，因為咧全部嘅即係無論係義工定係受薪嘅同工咧，我哋都需要咧接受好多嘅培訓。咁除咗係我哋即係 local 嘅嗰個嘅 citizen advice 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有個係全國性嘅 national 嘅 citizen advice。咁佢哋亦都咧係有一個嘅 expert 嘅專家嘅 team 咧，就俾我哋咧 local 嘅 citizen advice 咧嚟到係再問佢哋啊，即係如果我哋都答唔到啦，咁我哋就會去舉手去揾佢哋啦，喺 reach out 揾佢哋嚟到係去幫忙嘅。咁而我哋俾嗰啲 advice 咧，所有 advice 咧都會係再有 supervisor 去 check 啦，亦都係需要符合一啲嘅標準啦。頭先講咗啦，我哋提供嘅幫助咧，去到幾深咧，就其實咧係視乎個別求助者嗰個嘅能力同埋處境。仲有咧，我哋係有一個嘅叫 self-help website 啦。咁嗰個 website 上面咧係有好多好多有用嘅資訊，分晒 topic 嘅 housing、benefits、immigration、debts 等等等等。咁大家都可以咧上去我哋嗰個 website 咧嚟到去揾你所需要嘅資訊嘅。咁除咗嗰個嘅self-help 嘅網頁之外咧，你點樣去揾你嗰個 local 嘅 citizen advice 嚟到幫手咧？咁當然啦，你可以即係 Google search 下你個區有冇 citizen advice 先。咁通常咧即係都即係如果有嘅話，都會彈到出嚟㗎啦。即係譬如你 Birmingham 咁啦，咁你打 citizen advice Birmingham 咧，都會彈到出嚟咧。究竟即係 Birmingham 有邊啲嘅 citizen advice 嘅點，你可以去向求助嘅。咁求助嘅方法咧，可以用電話啦、電郵啦。除咗網站，有啲咧係有啲 citizen advice 咧，佢哋個網站咧係可以俾你填一張 online enquiry form。咁你可以喺網上面咧填你呢個表格咧，嚟到係向citizen advice 求助。咁亦都咧可以係親身去啦。咁親身去咧，當然你要 check 清楚你嗰間 citizen advice 佢開放嘅時間。星期幾至星期幾多點咁樣。咁如果你擔心我唔識或者我唔係太叻英文喎，咁咧citizen advice 咧會諗辦法啦嚟到係去提供嘅翻譯嘅服務俾大家嘅。我哋係有一啲嘅翻譯嘅 agency 咧係即係去用嘅。咁當然我哋即係都係再重複，我哋都係一間嘅慈善機構啦。咁我哋都有一啲嘅即係嗰個嘅funding嘅限制啦。咁我哋都會即係喺我哋有限嘅funding裏邊咧嚟到係去盡量咧去配合嗰個求助者嘅需要嘅。甚至乎係聽障人士咧，我哋都會可以幫得到嘅，因為我哋都會有一啲嘅義工或者同工咧係會用手語嘅。我哋提供嘅服務嘅方式啦，咁如果嗰個求助者嘅能力係 OK 嘅，即係佢可以即係只要你俾啲資訊佢就可以係去自己去睇，自己去take 下一步嘅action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係俾資訊佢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幫佢做多啲嘅。咁亦都視乎一情況啦，有啲情況我哋係需要做 case work 嘅，即係話我哋長跟㗎啦，要跟佢成年咁滯嘅，有啲嘅 case 係。咁我哋都想鼓勵大家咧，就係因為即係 citizen advice 啦，頭先一開頭講咗啦，我哋其實係有好多咧義工嘅。我自己本身咧都係由做義工開始，而家先至係受薪嘅同工，但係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義工嚟嘅。咁我都鼓勵大家如果有呢個嘅時間嘅話咧，可以去考慮去向你 local 嗰間 citizen advice 查詢下啦。其實即係我相信每一間都會需要義工嘅。咁係一個好好嘅機會，除咗去回饋社會之外咧，又可以去識下唔同嘅人啦，唔同嘅背景，真係嘅啲同事或者求助者係嚟自好多好唔同嘅背景嘅，係一個嘅即係好好嘅環境，
去發展唔同嘅技能啦，亦都有好多嘅訓練啦。技能可以係即係溝通嘅技能啦，無論係即係講或者係寫嘅溝通嘅技能啦。咁亦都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體驗，亦都幫到你咧去即係你嗰個嘅 CV 同埋你嗰個求職嘅信心。係啦，咁就唔使太擔心嘅。即係有人就話如果年紀大，可唔可以嚟做義工？咁我話俾你聽啦，我嗰個 office 咧，過咗70歲嘅義工咧，係都有好幾個嘅。好，咁就嗱，介紹 Citizen Advice 咧，就到呢一度。好，咁英國嘅福利金嘅概覽，主要咧分開3大類別嘅。第一個咧就係 NI 嘅供款啦。根據 NI 供款而享有嘅福利，咁呢個就係一陣間都會再講多啲啊！一陣間會逐個類別咧講多啲嘅，就係咧我哋成日講話 BNO 簽證持有人有啲咩可以攞到嘅福利啊！如果真係遇到困難嘅時候，咁呢個根據 NI 供款而享有嘅福利咧，就係BNO Visa 持有人可以攞得到，即係可以申請嘅福利，而唔影響大家嗰個嘅即係將來申請永居等等嘅。咁第二樣咧就要入息審查嘅。第三樣咧就係同身體嘅殘障或者長期病患有關嘅福利啦。要留意咧，大家即係今次我分享嘅內容啦，咁大家就雖然有錄影，大家亦都可以睇返，但係咧每一個項目嘅福利金咧嘅詳細，譬如申請嘅資格申請辦法申請期限有冇得 back date 呢啲等等咧，我都鼓勵大家咧要申請之前啦都要去返嗰個嘅政府網站或者我哋 Citizens 嘅 Advice 嘅網站咧去睇清楚。如果真係需要求助嘅，就向返你哋 local 嘅 Citizens Advice 要求助。好，而家講呢一個嘅以 NI 供款為根據嘅福利啦。咁咧就再重申呢度咧喺政府嘅網站咧係講咗噶啦，係唔屬於咧即係唔係話佢唔係公帑，佢當然係公帑啦，因為係即係嚟自政府噶嘛啲錢。咁只不過咧係喺 immigration 嚟講咧，佢唔係屬於嗰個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 嘅嗰個 public funds 嘅定義。好啦，咁有一紮嘅，即係呢個係唔屬於嗰個嘅即係限制範圍嘅嗰啲嘅福利，主要係同大家咧係有冇NI 嘅供款有關嘅。咁要有一紮嘅，頭嗰5項咧就係政府俾你嘅，最後嗰2項咧係僱主支付嘅。即係嗰個嘅法定有薪病假同埋法定有薪產假啦。咁呢2樣咧，我哋都唔會喺今次嘅講座裏面去講噶啦。咁主要都係集中講即係頭嗰5項啦。咁之後亦就會去講關於係入息審查嘅福利啦，同埋係同身體殘障有關嘅福利嘅。呢個表咧，因為大家都成日聽 NI 供款，咁但係其實咧，大家知唔知道 NI 供款咧係有幾個類別嘅咧？咁大家最熟悉嘅咧，可能係 Class 1。Class 1咧就係你受僱，如果你係即係一個僱員啦，咁你就會通過你嘅僱主咧去交呢個嘅 Class 1嘅 NI 供款。Class 2咧就係自僱人士 self-employed 會供嘅。Class 3咧就係屬於自願供款嘅。咁我呢個表嘅意思咧，大概俾大家即係知道係我講緊乜嘢啦。因為唔同嘅類別嘅 NI 供款咧，係會讓你咧有資格或者係冇資格咧嚟到係去申請某一種嘅福利金嘅。咁當然大家睇到咧 Class 1嘅供款咧，就能夠令到你咧申請最多嘅福利咁。Class 3自願供款呢個咧，只係咧係幫到你去申請嗰個嘅養老金 state pension 嘅。我要特別解釋一樣嘢啦，就係嗰個嘅NI National Insurance 國民保險，佢嘅性質咧係一個保險嚟嘅。大家咧即係千祈唔好同香港嘅 MPF 係撈亂啊。MPF 咧就係即係你會覺得你擺咗幾多錢落去。
咁咧只要佢唔會即係跌咧，咁你基本上你你會期望攞翻晒你擺咗落去嘅錢攞翻晒出嚟嘅。咁但係 NI 唔係咁樣嘅，NI 佢嘅性質咧真係保險嚟嘅，即係你俾咗之後咧你唔係攞翻你俾咗出嚟嘅錢，而係咧係好似咧幫你買咗保險咁，喺某一啲嘅情況出現底下咧，你可以咧因着有供過 NI 咧而享用到一啲嘅福利。可能未必有時間咧係即係詳細去講啦。咁但係我想話俾你知咧，你去受僱嘅時候咧，只要你嘅月入咧係達到最少每個月咧542磅咧，咁其實咧你已經咧係等同供緊 NI，即使你見唔到你張糧單係俾人扣咗 NI，因為542磅呢個係即係嗰個嘅最低嘅門檻啦，即係月入可以令到你係供緊Class 1㗎啦。係啦，因為呢度有錄影啦，咁我讓大家可以之後自己去睇翻啦。即係若然你係自僱人士，咁要幾多先至可以供到 Class 2咧？咁如果你嘅利潤係達唔到嗰個嘅門檻嘅時候，你可以自願去供 Class 2嘅。咁如果你又唔係自僱人士，你亦都喺受僱嘅情況底下，你嘅人工太少，少過542磅，你根本冇辦法咧嚟到透過 Class 1或 Class 2嚟到供款咧，咁你就可以咧去交 Class 3嘅供款嘅。咁就大家都聽過 Government Gateway 啦，我相信即係有唔少人會聽過啦。咁呢個咧Government Gateway 咧，即係等於可以俾你咧去 check 翻究竟你自己供過幾多年嘅 NI 講緊係年喎，幾多嘅年幾年嘅 NI。咁如果你係未有 Government Gateway 嘅登入咧，咁我都鼓勵大家咧嚟到係去 set up 一個 account 啦。咁你登入咗你哋嗰個嘅 Government Gateway 嘅 login 之後咧，咁其中一樣你可以睇嘅嘢咧，就係你個 NI 供款嘅記錄，同埋咧嗰個養老金嘅 projection 啊，即係你大概會估到喺你退休嘅時候，你會攞到幾多嘅state pension 國家嘅養老金嘅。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嘅例子啦，即係俾你睇下，如果你登入咗你嗰個 Government Gateway 嘅帳號，然之後你揀 NI 嘅記錄，咁你會睇到咧，佢會出到俾你睇，你過去咁多年，你邊一年你係供咗 NI，邊一年係未供嘅。咁呢個例子咧就係睇到咧，呢一個人咧，佢係2013年至2014年咧係冇供到嘅。咁嗱。雖然話咧 NI 係可以俾你咧嚟到係補翻你之前冇供過嘅日子嘅年期，咁但係咧只能夠追翻去6年前嘅啫，而家咧已經冇唔可能追到去6年，即係超過咗6年前嘅供款啦。即係好唔好意思咧，就係因為係琴日咧，其實係最後嘅期限咧，政府係開放俾大家咧去追翻超過6年之前嘅供款嘅，咁去到今日咧就已經只能夠限於即係過去6年噶啦。另外咧就係咧唔係話即係無限期咁去追翻喎，亦都有一個限制嘅，就係你係追到去你持有有效居留簽證喺英國居住嘅日子。亦即係話咧，如果你譬如啦，你2021年先至開始喺英國持有 BNO 簽證嚟住嘅，咁你只能夠咧補到去2021年嘅啫，你唔可以再補翻之前啦，因為佢係計你持有有效居留簽證嘅日子開始計嘅。仲有咧就係咧，你達到退休年齡之後咧，唔能夠再供 NI 噶啦，你唔可以話我爭幾年㗎咋，咁我已經66歲啦，我追到去70歲我就夠噶啦，咁唔得嘅，你一到咗退休年齡咧，你就冇得再供 NI 嘅。而家係66歲，咁嚟緊下年咧會升到去67歲嘅。好，咁而家落到去咧，嗰個叫做喪失工作能力補助金。大家都唔使去太執着個咩叫 New Style， 係咪有個叫 Old Style 咧？係有個叫 Old Style 嘅，咁其實係源於咧2013年咧開始引入一個叫 Universal Credit，咁之後咧
就將所有嘅福利金咧，即係全盤再即係改寫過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相呢個嘅 ESA 啦 ，Employment and Support Allowance 咧，呢個係又係根據 NI 供款而享有嘅福利，亦即係話咧，即使你嘅簽證上面寫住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你都可以申請嘅。咁佢都有一啲嘅條件嘅。嘅條件咧就係要你喺申請福利前嘅2個稅務年度都有全年嘅 NI 供款，係要有 Class 1或者 Class 2，Class 3咧係唔計嘅。咁如果你係因為健康狀況或者殘障而喪失部分或者全部嘅工作能力，就可以有資格係去申請嘅。要16歲以上啦。咁而呢個福利咧係唔受你或者配偶嘅入息或者儲蓄去影響嘅，你可以咧有限度咁樣去工作。好，我哋睇一睇先，一陣間都會再講多少少嘅。嗱，一個好處咧就有一啲嘅福利金咧，你去攞緊嘅時候咧，嗱，譬如呢個咧，你話明係喪失工作能力噶嘛，咁即係話咧，你喺攞緊呢個嘅補助金嘅時候咧，你唔能夠工作，咁你咪咁我咪唔能夠攞Class 1嘅即係唔能夠去供 Class 1嘅 NI 供款咯，咁我咪斷咗咯。咁但係原來唔係嘅，喺你攞呢一個嘅補助金嘅時候咧，你同時咧係可以攞到一個叫 Class 1嘅 NI credits，即係等於供緊，等於幫你供緊㗎啦。咁你就唔使擔心嗰一年係冇咗嗰個 Class 1嘅 NI 供款嘅。咁要申請呢一個嘅補助金咧，你要去接受即係要填好詳細嘅表格啦，去接受評估啦。主要就係你嘅工作能力嘅評估嘅。咁呢個評估咧就嚟緊，即係政府都會有一啲嘅改革㗎。會同一陣間講嘅一個叫 PIP 嘅福利咧，會有少少嘅即係重疊。一陣間我再講多少少嚇。嗱，咁呢個嘅喪失工作能力補助金咧，好多時候咧申請者咧，佢一開始嘅時候其實佢係向佢公司咧攞緊咧法定有薪病假㗎。因為當你發現自己咧返唔到工，病或者即係身體狀況出現嘅問題嘅時候，你返唔到工，你其實第一時間你係同你嘅僱主咧嚟到係攞有薪病假㗎嘛。咁有薪病假而家咧係由今日開始咁啱今日4月6號係新一個嘅財政年度。咁由今日開始咧法定有薪病假就係118磅75p啦。咁你係有薪嘅病假咧僱主最多咧只會俾到你28週嘅啫。咁如果你嘅病咧係一個即係長期嘅病患，咁你攞完28週之後咧，其實都會停㗎啦，即係你個僱主都唔能夠再俾你㗎啦。咁呢個時候咧 ESA 喪失工作能力補助金咧，就係即係去一路去即係繼續去幫你嘅。咁你去接受咗評估之後咧，你會係放喺其中嘅一個組別啦。咁可能係第一個組別就係你有能力咧嚟到去進行一啲嘅即係揾工嘅動作嘅。可能接受訓練啊，或者學下點樣寫 CV 啊。咁呢個就係叫第一組啦 ，work-related activity group 啦。如果你係再嚴重啲嘅，你連呢啲嘅 activity 都進行唔到咧，咁就係第二組啦，就 support group 啦。咁你係攞呢個補助金嘅時候咧，你都可以進行有限度嘅工作嘅。咁呢度都寫咗係即係嗰個嘅個限制喺邊度啦。咁我唔詳細講。咁第二個係同 NI 有關嘅補助金，就叫做求職補助金 （Job Seekers Allowance）。咁不過咧，呢一個嘅求職補助金咧，你可以去攞嘅時間咧，最多咧只係半年嘅啫，最多只係半年嘅啫。咁亦都係咧佢要你咧之前2個稅務年度咧係有 NI 供款，淨係接受 Class 1嘅啦，咁樣。咁如果你一個禮拜咧係少過16個小時咧嘅工作咧，其實你都可以去申請呢個求職補助金嘅。但係咧，佢就假設咧你身體狀況係冇事㗎，你只不過係未揾到工嘅啫。如果你身體狀況係有事咧，其實你應該係申請之前嗰隻 ESA 嘅。無論係邊一隻嘅補助金都好啦，你都要去 job centre 嚟到係去即係進行一個嘅即係 interview 啦，去簽一啲嘅承諾
譬如求職補助金咧，你要簽一啲嘅承諾啦，你會點樣去幫自己去揾工啦？定期咧要去 job centre 咧去即係見你嘅 work coach 嘅，否則咧就會有一啲嘅即係罰啦、刑罰啦、懲罰咧就係可能會停咗你個補助金嘅。呢度講咗個金額啦，係同年紀有關啦。亦都唔受你配偶嘅入息或者儲蓄影響，不過咧會受你個人嘅工作入息去影響嘅。因為佢係可以俾你工作唔超過16小時，亦都同樣會有嗰個 NI credit 俾翻你嘅。呢個咧可能呢一個就係最多人關注，就係叫國家退休保障啦，state pension。咁之前一路都有 state pension 噶啦，不過係唔同嘅制度啫。呢一個咧係2016年引入噶啦。頭先講過啦，66歲係目前退休年齡，但係下年開始就提升到67。咁如果你係1977年4月6號之後出世嘅咧，咁你嘅退休年齡會係68歲㗎。一路咧已經即係政府係逐步去提升嗰個退休年齡嘅。你呢個嘅 state pension 咧係需要你咧有35年嘅 NI 供款咧先能夠攞到全額嘅 state pension。咁如果你冇35年咧都會攞到嘅。按比例你最少咧都要有10年嘅 NI 供款 ，Class 1、2、3都得㗎啦。目前嗰個 state pension 又係啦，即係你而家喺今日嘅 slide 所睇到嘅所有嘅金額都係由今日開始嘅財政年度㗎。目前而家係230磅每個星期啦，但係咧每年都會調整嘅，咁所以咧 state pension 嘅好處咧就係每年都會調整。咁今年咧已經比舊年嗰個咧多咗4.1% 㗎啦，係唔受入息同資產影響。你攞 state pension 嘅同時可以繼續工作，不過咧唔可以繼續供 NI 啦，因為你已經過咗退休年齡。咁一路攞到去你離世為止啦。但係咧係冇繼承呢個觀念嘅嚇，你唔好諗住我攞得即係攞唔晒嘅啫，其實冇話即係唔係攞唔攞得晒嘅，即係頭先解釋過啦，唔係你儲埋一嚿錢跟住你攞唔攞得晒，所以佢係冇一個配偶或者子女去繼承嘅呢個概念㗎。呢個叫做喪偶援助金啦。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咧，咁我就唔詳細講呢個，咁大家咧可以喺嗰個嘅錄影嗰度去睇翻嘅嚇。生育補助金同法定有薪產假係有分別，法定有薪產假係由你嘅僱主去俾，生育補助金係政府俾，係喺咩情況底下俾咧？其實係等於保底嘅，即係你嘅僱主係你唔符合資格嗰位，你唔符合資格去攞到呢個僱主嘅法定有薪產假，因着下面呢度咧所講嘅幾個原因，咁所以政府咧就保底啦。咁政府保底嘅時候咧，其實都有一個資格嘅限制嘅。呢度就係嗰個嘅資格啦。咁你睇到嘅時候，你都可能會覺得好奇怪啊！咩叫預產期前66週啊？因為你成個懷孕期都係40週嘅啫。咁呢個真係佢咁樣去定嘅。可能佢真係想即係 make sure 咧，你喺開始懷孕之前咧，其實你已經係一個嘅自僱人士，或者已經受僱咗一段嘅時間。呢度就有嗰個今年嘅生育補助金嗰個嘅金額啦，亦都同樣咧係會有 Class 1嘅 NI credits 嘅。好啦，頭先啱啱講完嗰啲係根據 NI 供款嘅福利啦，而家講嗰啲咧就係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 嘅人士唔能夠攞嘅，因為係入息審查，即係咧即係你低收入咧就政府嚟到係去幫你嘅。咁universal credit 咧類似綜援啦，類似綜援，咁係屬於咧係俾未達退休年齡嘅低收入人士或者家庭去申請嘅。如果你夫婦二人，你哋嘅收入同資產都要受到審查，資產唔能夠超過16,000磅，自住物業除外。咁呢度咧列咗一啲嘅金額，同樣都係呢個財務年度嘅金額嚟嘅。咁你見到咧，有好多時候佢係25歲咧做嗰個定位嘅，25歲以下少啲，25歲以上
多啲嘅。子女津貼特別留意嘅咧，就係咧政府係 cap 咗，即係咧只可以俾2名嘅子女嘅，即係你生第三名咧係攞唔到呢個 UC 底下嘅嗰個嘅子女津貼嘅，除非你其中一啲嘅子女喺2017年4月6日出世啦，因為呢一日咧就係嗰個嘅即係嘅嗰個新嘅條例咧開始嘅時間。UC 嘅特點咧就係佢將唔同嘅我哋叫成分咧 elements 咧嚟到擺落去嘅，有子女津貼啦、個人津貼啦、租金嘅津貼啦，記住係租金。所以咧，如果你係自住物業供緊mortgage 咧，就係冇呢啲津貼嘅，係租金津貼嚟嘅。呢個係失去工作能力津貼、照顧傷殘人士津貼，即係你去照顧一個傷殘人士咧，你都會有一啲嘅額外嘅補貼嘅。另外咧，即係佢為咗鼓勵政府為咗鼓勵咧在職夫婦即係去出去做嘢啦。如果你夫婦2人都一齊出去做嘢嘅時候咧，你嘅一啲嘅 child care 育兒嘅支出咧係可以 claim 翻80%，最多 claim 翻85%，當然有 maximum 啦。所謂嘅嗰個嘅 child care 嘅支出咧，其實係講緊一啲嘅 breakfast club after school club holiday club 呢一啲嘅支出嚟嘅。如果你有工作嘅時候咧，佢會即係有一個嘅 formula 啦，嚟到去計翻點樣去減翻你嗰個嘅入息或者儲蓄，同樣都要簽一個承諾嚇，因為佢即係都要睇翻你個人嘅情況啦，點樣去幫你嚟到係去脫貧嘅，咁所以都有一啲嘅承諾嘅，若根據你個人嘅情況嚟到係去簽嘅，咁可以享有嘅係 Class 3嘅 credits。呢個亦都有唔少人曾經問過㗎啦。若然咧供唔夠10年 ，NI 係又冇 state pension，咁點咧？咁 pension credit 咧就係保底嘅。就若然你供唔夠10年嘅 NI 冇 state pension，但係你真係即係低收入嘅，咁你就可以申請 pension credit。但係咧，你申請之前咧，你要做咗一個動作。就係申請咗 state pension，攞咗 state pension 嗰封信啊，話俾你聽，你係攞到幾多，或者完全攞唔到 state pension，你先至可以入紙申請 pension credit。咁又係啦，入息審查、資產審查嘅。咁佢主要咧其實係一個 top up 嚟嘅目的，就 top up 咧去幫助你嘅家庭嘅收入咧能夠達到呢度所講嘅單身或者係有配偶嘅情況底下嘅每週收入，亦都有一啲嘅額外嘅津貼啦。租屋津貼咧，呢個其實主要咧係俾達到退休年齡嘅人士申請㗎。因為未達退休年齡嘅人士咧，佢哋嘅租金嘅津貼咧係會喺 Universal Credit 下面去出嘅，亦都係由資產收入嘅審查啦。雖然係好似咧，即係比較快嚇，因為即係時間關係，咁希望咧大家可以喺嗰個嘅錄影嗰度去睇翻啦。如果想即係再睇多次嘅嗰個嘅資料嘅話，呢度咧就係講殘障人士嘅福利啦。同樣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 嘅人士咧係唔能夠申請嘅。咁呢度講嘅殘障啦，包括講緊係長期病患，唔單止係身體嘅病患，亦都係包括 mental health 嘅病患嘅。咁佢嘅目的咧就係知道有身體殘障或者長期病患嘅人士咧會有額外嘅支出，所以佢呢個係佢嘅目的啊。所以點解佢係唔需要去審查你嘅入息同埋你嘅資產咧？就係因為佢嘅目的咧，其實係去幫你去應付額外嘅支出嘅。你可以一路攞緊 PIP 一路做嘢嘅係可以嘅嚇，因為你身體殘障唔代表你完全冇揾唔到合適嘅工作㗎。呢個即係政府成日都係即係好想強調，係要鼓勵大家去工作嘅。身體殘障唔一定咧係會影響你嘅工作能力嘅。我公司亦都有身體殘障嘅同事嘅，所以佢就係個入息係唔會影響你攞PIP。兩個成分啦，一個就係同照顧自己起居生活嘅能力有關嘅，即係你需唔需要其他人去幫你，譬如幫你着衫、幫你沖涼等等，你即係喺屋企嘅起居生活需唔需要人照顧咧？第二樣咧就係你能唔能夠獨立完成行程，包括你步行嘅能力啦，同埋包括你能唔能夠咧由 A 點去到 B 點而唔需要任何人幫助你咧？
呢個就係佢嗰個嘅金額啦，即係每一個部分，無論係起居生活能力或者你嗰個嘅步行嘅能力咧，都有分即係標準金額，同埋咧係即係嗰個即係嘅高啲嘅金額嘅。即係如果你嘅傷殘嘅程度係嚴重咧，就有高啲嘅金額，係都要接受評估嘅。Covid 嘅時候咧，所有評估轉咗電話，咁Covid 咗之後咧，逐步開始翻有face to face 嘅評估啦。咁我都鼓勵，如果係需要申請 PIP 嘅朋友咧，你最好堅持要係face to face 嘅評估，因為好多時候一啲嘅殘障嘅情況咧，或者身體狀況咧，未必喺電話裏面咧咁全面可以表達到出嚟啦。好多時候我見到一啲求助者咧，佢哋接受電話評估嘅時候咧，評估者係所出嘅嗰個嘅評估咧，係唔能夠係去反映到佢實際嘅狀況㗎。如果你有末期病患咧，可以獲得豁免，唔需要接受評估㗎。亦都如果你係因着你嘅即係 mobility 啦，即係你嘅行走嘅能力係有限制嘅話咧，亦都有其他嘅福利可以享有，呢度都有列到一啲出嚟啦。嗱，呢個咧其實同 PIP 差唔多，分別只係年齡嘅啫，係16歲以下嘅兒童由家長嚟到幫佢申請嘅，而呢個咧就係達到退休年齡嘅人士去申請噶啦。但係佢係冇呢個 mobility，即係個步行能力嗰個成分，只係集中喺你點樣去即係自理啦，係有即係幾需要別人嚟到幫助你去完成一啲自理嘅動作咧咁樣。至於照顧長期病患人士，我都即係收過一啲嘅問題就係佢長期要去照顧患病嘅屋企人，可能出唔到去工作，或者工作嘅時數咧少好多。咁呢個咧就係去幫呢一啲嘅我哋叫 carer 啦。carer 呢個字咧都曾經有人去即係誤解啦。喂carer 喎，照顧人喎，咁我係一個阿媽，我照顧自己嘅仔女，我係咪一個 carer 咧？咁就唔係呢一度所講嘅定義啦。呢度所講嘅定義咧 carer 係講緊你照顧一個長期病患嘅人士嘅。咁亦都有啲嘅限制啦，即係有啲嘅資格啦。至少咧，你要照顧佢35小時嘅一個星期。咁而你被照顧嘅人士係攞緊頭先其中一種嘅傷殘人士嘅福利，唔能夠同時有兩個照顧者就同一名被照顧人士去申領呢一個津貼嘅。同樣啦，攞緊呢個 carer allowance 嘅人士咧，會有 Class 1嘅 NI credits 啦。如果你話我其實唔符合到呢一度嘅條件喎，特別係咧，佢話咧，你如果有其他工作，你其他工作嘅入息唔能夠多過一個星期151磅，否則嘅話咧，你就唔能夠攞到 carer allowance。咁似乎係唔係太公平嘅？咁但係我亦都鼓勵咧，即係就算入息係超過上限嘅人士咧，你係 carer 嘅話咧，都照申請，因為咧你會攞到 carer credits 啦。如果你係照顧佢多過20小時，亦都有一個 Class 3嘅 NI credit。係啦，咁呢度咧，其實我係後期加落去嘅呢個，因為呢個就唔係嗰個嘅福利金嚟嘅。因為見到有朋友都問，哎呀長者如果真係需要照顧咁咩點算咧？咁每一個 local council 佢都有 social care service 嘅呢一個部門嘅。如你去接受 social care service 咧，呢個同樣唔係叫做 public funds，即係以 immigration 嚟講，你係可以咧係接受呢一啲嘅社區照顧支援服務包括長者嚇。咁一般分幾類啦，即係大概啦講下啦。你因為有好多人會撈亂呢啲嘅字啊，我都發覺係好 confusing 啲字。care home 又唔同 home care 嘅喎。咁原來 care home 咧係即係等於院舍，咁 home care 咧就在家照顧。咁呢度都有啲嘅 term 俾大家去睇啦。咁院舍當然你住咗喺個院舍度，院舍有職員咧嚟到係全天候去照顧嗰個嘅即係長者啦嚇。咁在家照顧咧，你喺翻自己屋企，但係咧你要請個人嚟 part time 咁去照顧你咁樣嘅。咁而家第三種咧就係即係家居嘅改裝啦，你唔需要有人嚟到照顧你嘅，你只需要改裝下你屋企嘅啫。譬如咧你搭唔到入去嗰個嘅浴缸，咁你需要一個 walk-in shower，或者你地下嗰層你上唔到樓上，咁我哋有一啲嘅叫 stair lift 嘅。咁情況其實你係
個程序咧就係你向你嘅 local council 嚟到係進行評估，申請被評估，咁佢就會有一個叫 social care needs 嘅 assessment，評估下你嘅健康狀況啦、自理能力啦、你嘅支援網絡同埋你家居情況。咁佢會出一個報告話俾你聽咧，喺你咁嘅情況底下，佢哋會建議啦，即係點樣樣嘅一個叫 care and support plan 嚟到係去解決你嘅需要嘅。然之後佢就會進行一個入息同埋資產嘅審查啦。咁佢就會根據嗰個嘅 care support plan 你所需要嘅支援咧，咁咧嚟到係去計下嗰個嘅成本啦，然之後睇下你嘅入息同埋你嘅資產，你計下你應該去幫手俾幾多錢啊嚇，即係佢唔係話政府幫你俾晒，佢要睇下你自己可以俾幾多，政府又幫你俾幾多，佢會留翻一啲錢咧俾你嘅，即係佢唔會用即係要你俾晒嘅，咁但係佢要即係係做兩個嘅評估咯。呢個啦，呢個咧係全天候嘅福利啦，咁但係真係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 人士都唔能夠領取嘅。但係如果一旦你已經攞到永居咧，你係家長育有咧0至19歲嘅孩子咧，我都鼓勵你咧可以即刻去申請㗎啦，基本上係冇入息審查、冇資產審查嘅。咁但係咧只能夠由其中一名家長去申請同埋去領取。咁你自己大家之間去傾啦，因為咧都有嗰個嘅分別嘅，就係因為你去領取嗰個嘅家長咧係攞到 Class 3嘅 credits，亦即係話咧收入低啲嘅家長去申請咧係會即係會好啲嘅嚇。若然佢冇工做嘅嗰位家長嘅話，個孩子12歲之前先至會有嗰個嘅 NI credits，即係過咗12歲就冇 NI credits，但係你繼續去攞 child benefit。孩子去到16歲。會automatically 你自己會收到封信，問你個孩子仲係咪全時間接受教育，咁你要回覆啦，如果唔係就會停㗎啦。好，呢個咧就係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 嘅人士都可以享有嘅，叫 free school meals，只係適用於政府學校或者讀私校嘅，即係唔適用嘅。咁目前嚟講咧，所有就讀 reception year 1同 year 2嘅學童咧，都已經自動咧有呢個免費午餐嘅喺學校。至於由 Year 3去到19歲讀緊全時間嗰啲咧，就要即係符合條件啦。咁呢度都列出一啲嘅條件啦。就算你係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 嘅人士咧，政府已經全面開放㗎啦。咁咧就只需要咧你符合呢度所講嘅資產同埋入息限制咧，都可以向你嘅 local council 去申請呢個 free school meals 嘅。倫敦嘅市民咧就特別開心啦，因為咧倫敦市長咧獲選連任之後咧，就將呢一個倫敦所有嘅 council 嘅政府小學嘅學童啦，可以享有嘅免費 school meals 咧，由reception 至到 year 3 year 2咧一路延伸到去 year 6啊，即係凡親你喺倫敦讀小學嘅學童，全部都有 free school meal 啦。睇睇先，好，應該係差唔多最後嗰幾版啦。嗱，呢個council tax discount 同 reduction 係兩樣唔同嘅概念。discount 咧唔係 public funds，係只不過咧係因為你家庭裡面咧只得一個成年人嘅話咧，咁就會自動咧應該而係會自動享有25% 嘅 discount 嘅。如果你發現情況唔係咁，你即刻要向 council 去講翻啦嚇。咁若然你家中咧雖然係有2個成年人，但係其中一名咧係一個全時間嘅學生，即係譬如係大學生啦，咁嗰個嘅全時間學生唔計在內嘅，當你只係得一個成年人嘅啫。好，第二種咧就 council tax reduction，有啲嘅 council 就叫 council tax support，係 public funds 嚟嘅，即係話咧你係要永居之後先可以申請㗎啦，係向 local council 申請，每個 council 定嘅嗰個嘅政策唔同，咁所以咧就要向翻 local council 去睇翻啦。呢個係我只能夠好快咁講啦，因為係有朋友問過，好似好多限制喎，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主要就係限制你唔能夠申請公屋，唔能夠享有即係無家可歸人士嘅支援服務，同埋大部分嘅福利，但係唔係全部嘅福利。頭先講咗邊啲可以申請㗎啦，即使你有呢個嘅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s 嘅限制。咁如果真係出現好貧困嘅情況咧，係可以申請將呢個限制去除去嘅。咁
當然啦，你要最好咧就去攞一啲嘅法律嘅意見啦，咁亦都即係喺英國咧係有唔少咧，我哋叫 law centre 或者 pro bono legal advice 嘅，咁你去 search 下你嗰個地區有冇啦，咁佢通常都會係免費可以提供一啲嘅 advice 俾你。OK，我諗咧都時間係差唔多啦，呢度講嘅 NI 迷思頭先其實我已經 cover 咗㗎啦。只不過係去重複一次，俾大家知道究竟乜嘢係 NI，佢嘅性質係啲乜嘢嘢嘅。好，咁就等我睇睇有啲咩問題先。而家啱啱好9點。OK，係關於嗰個 maternity 嘅 allowance 嗰個嘅生育補助金係咪只有太太可以申請？係即係啦。係啊，冇錯，爸爸係唔可以嘅。咁但係有一啲叫做paternity leave 嘅。咁 paternity leave 咧，咁有一啲嘅公司係會有嘅。我都建議翻即係嗰個嘅爸爸咧，可以睇翻，如果佢係受僱嘅話咧，睇翻佢嘅公司嘅employment contract 有冇提到 paternity leave 呢樣嘢。亦都可以，我唔敢肯定啊嚇，即係我唔敢即係好肯定講究竟係咪政府係冇 paternity 即係 pay 呢樣嘢。咁我會咧即係將到呢一個嘅資料咧放埋喺我哋會後會提供嘅嗰個資料網站連結上面嘅。嗱，今日我哋講咗好多唔同嘅 benefits 啦，咁每一個 benefits 咧。我都會俾翻一個嘅連結大家，等大家可以直接咧去翻嗰個嘅政府網站或者 Citizen Advice 嘅網站去睇翻相關嘅詳細資料。再重複啦，今日嘅講座咧嘅錄影片段咧係會上載到福音戒毒中心嘅網頁嘅。好，咁我哋咧非常之多謝Karen Kwan，內容非常之豐富。咁我相信大家頭先聽唔切嘅話咧，你一定可以上翻我哋嘅網站去翻睇翻嗰啲嘅內容嗰啲嘅 PowerPoint。咁同埋都係嗰句啦，最重要大家學識點樣去揾你自己居住個區嘅 Citizen Advice 係啦，咁咧都可以去嗰度去尋求即時同埋係你個人嗰個嘅情況需要嘅一啲嘅求助嘅。咁我哋今晚嘅講座咧就係去到呢度啦。咁就再一次多謝我哋嘅講員Karen Kwan，咁咧就同埋咧多謝各位嘅參加者嚟咧今晚去學習。希望我哋真係能夠從中得益，並且咧將我哋所學嘅唔單單係幫到自己，亦都能夠咧去幫助到我哋身邊有需要嘅人士。咁咧今天晚上咧我哋咧嘅分享咧就係去到呢一度。在路上我徘徊，我彷徨，被心中的欲望紧紧捆锁。回忆好像次落下，牵动我的脉搏。每一次轮盘旋转，划破我平静的湖泊。我在深渊边跌跌撞撞，爱好失落，渴望自由飞翔，却被欲望打落。救救我吧，脱离度过的枷锁。枫叶泛起的你，粉碎突破的灵。我听见了内心的细语，是上帝鼓励的话语，温柔的真理，我走出生命的谷底。穿透内心的黑暗，那平安的歌声唤醒了我的人生。我祈祷的双手在颤抖，求生灵引导脱离欲望的囚牢，我的生命可以向真理奔跑。救救我吧，脱离毒瘾的枷锁。